社交恐懼症同焦慮症嘅人咧，特徵之一咧就係佢唔識點樣將內心嘅恐懼講出嚟嘅，講不出聲咁點樣做治療啊？我哋可以用表達藝術呢種心理治療方法。佢嘅特色咧就係用非語言嘅藝術創作去將內心感受同情緒表達出嚟。咁我哋話，對於社恐同埋焦慮症嘅人咧，第一件事要做嘅咧就係建立佢哋嘅安全感同信任。我自己就好中意將遊戲融入藝術創作過程當中。今日帶兩個示範上嚟，同大家一齊做下。藝術創作過程當中，我哋會運用到五感喎。咁咧，社恐同埋患有焦慮症嘅人咧，其實佢哋好多時候好複雜嘅情緒講唔到出嚟咧。我成日都會鼓勵佢哋，不如試下先攞個輕黏土出嚟啊！我哋將一啲心入邊嘅情緒、焦慮、驚嘅嘢攣咗出嚟啊！成個過程當中，我成日都會提佢哋，唔需要介意人哋點樣睇自己。我哋用一個非批判嘅角度，即係 non-judgmental，去俾自己去釋放一啲感受同情緒先。當我哋去將心中嘅壓力同感受情緒去用一個安全方法宣泄出嚟嘅。當我哋釋放完自己嘅情緒之後咧，不如試下將手上嘅輕黏土，可唔可以做一啲係令自己感覺舒服、安心嘅嘢？當我哋好投入專注創作嘅時候咧，其實我哋慢慢嗰個焦慮感、恐懼感咧係會轉移咗嘅，感覺到自己嘅心情可以慢慢放鬆啦。而呢個過程最後其實係可以協助我哋去慢慢調節翻自己嘅腦神經系統嘅。哇！咁快我就完成咗我隻餃子啦。下一個環節再示範另一個遊戲俾大家。